好多人又叫做鬼節啊，有啲宗教就講下叫做盂蘭節，有啲就係叫做中元節。咁呢個節日係點嚟嘅咧？一個就係我哋中國傳統嘅一種習俗，就係7月啊，7月15叫做中元地官赦罪日，就係話我哋民間傳說當中嘅閻王爺啊，為咗俾已經過咗身嘅鬼咧，同埋人間呢個溝通嘅呢個時間咧，就係每年嘅7月15，咁啊就開放咗地獄同埋人間嘅通道，俾人間嘅人可以同已經過咗身嘅鬼咧，可以有個溝通，可以有個互訴衷情嘅咁嘅一個時間段。所以咧，呢個又係一個傳統嘅民間習俗，俗稱叫做民族嘅節日。而後來咧，喺宗教呢個基礎上咧，就係制定咗一套完整嘅呢個宗教祭祀嘅呢個儀式。咁啊，流傳到今時今日咧，就好多時候咧，就係民間又好，宗教場所好，會自發咁啊，係有啲係路邊燒嘢啊，祭祀嗰啲啊有主嘅就自己啊，有後人嘅就祭祀自己嘅祖先啦，祭祀自己嘅一啲嘅有緣人啦，仲有啲咧就係對一啲孤魂野鬼啊，咁啊都進行咗一個拜祭，因為民間有一個講法就係孤魂野鬼好凄涼。落到下邊咧冇人照顧咧，咁啊所謂咧嗰啲有魂野鬼落浪蕩蕩啊，為咗揾食咧，咁啊好多時有意無意當中就會對人間啊做少不少嘅一個困擾。咁啊所以喺呢個時候咧，希望就話你知道你辛苦啦，知道你啊揾唔到食，咁啊人間咧慈悲燒啲嘢俾你，希望就攞咗啲嘢之後咧就好去上路，可以投胎轉世啦。咁啊，呢個咧亦都係講問人間啊對一種孤魂嘅一種愛護同埋一種慈悲嘅教導。咁呢個節日咧，咁啊係點睇咧？你當佢係封建迷信啦，定係當佢係愚昧無知啊？定係作為一種感情嘅一種抒發咧？我個人嘅睇法就係，從古到今流傳落嚟嘅嘢咧，又唔好話一棍子將佢打死，就認為佢係無稽之談。其實人同鬼之間咧係有剪不斷嘅呢個關係嘅。俗語有講嘛，咩叫做鬼咧？死咗嘅人就叫做鬼咧。咩叫做人咧？就未死嘅鬼就叫做人。所以人鬼咧睇落去殊途，實際咧就係由呢個點到呢個終點嘅啫。由呢個人嘅起點到鬼呢個終點係同一條線上嘅人。所以我哋又唔使話，哎呀講起鬼咧又驚又怕，或者覺得有啲咩唔好意思。其實我覺得人同鬼就係人係呢個生存嘅兩種不同嘅形式啫。所以我覺得我個人認為對祖先嘅懷念，對一啲過咗身嘅前輩嘅懷念咧，咁啊通過自己裝住香啊，燒啲衣包啊，俾佢咧發泄下自己一對前輩嘅一個思念之情，又未嘗不可。至於嗰啲鬼係咪真係收到你啲嘢咧？咁呢樣嘢就唔係我哋嗰去諗噶啦。我哋就話咧，君子但行好事，不問前程。即係我哋做人，你做好自己，問心無愧，該做嘅嘢做足。咁之後嗰啲嘢咧，就留翻俾老天爺，留翻俾天地之間嘅呢個因果循環嘅呢個規律就得噶啦。所以到呢個中元節嘅時候咧，好多宗教場所、好多民間咧，佢自己都會去做一啲宗教嘅或者係民間嘅祭祀儀式。我自己咧就喺雲泉仙館咧，我就年年喺雲泉仙館咁啊就係留咗幾個供奉祖先嘅牌位，咁啊順便咧叫佢哋幫手咧，就整埋啲燒俾前輩嘅衣包啊，有啲金銀衣紙之類嗰啲燒俾啲先人。今日我都交代嗰啲人話，喂，幫手放多啲嘢落去啊！該俾多啲錢就俾多啲錢啦，起碼俾嗰啲前輩廣用啲啦。如果係冇效嘅，咁我自己心安理得，我覺得都值得。如果係萬一對啲下邊人真係有用嘅話咧，呢個就真係功德無量啦。所以對呢啲嘢，我覺得寧可信其有，不可信其無。我信佢有嘅話，無非就係食餐飯嘅錢啫。但係萬一佢有，我又冇做嘅話，咁我將來我落到下邊